嚟到今集嘅運動知多啲啦，嗱，嘉樂 Sir，我哋睇呢個田徑或者採訪田徑運動員就採訪得多啦，但係今集邀請呢個嘉賓咧就非常之特別嘅，係我哋中國香港先進田徑代表龔偉齡。好，龔 Sir，我想問下你一個問題啦，你今年幾多歲啊？介唔介意我咁樣問你？咁直接嘅你，我今年65歲，係，已經第一個65歲，組別第一年。冇錯。嗱，今日咧就揾到阿龔偉齡咧，就嚟到去做訪問啦。就其實我哋都有淵源咧，都講過啦。即係你係 DB 仔嚟嘅。咁嗰陣時我讀書咧，亦都曾經上過 DBS 男拔萃裏邊咧就。打排球同阿 Danny Yung Sir 嚇，咁叫做有少少拉冷啦。喂，咁而家男拔萃嗰個排球場以前好細噶嘛，80年代，而家點樣㗎嗰個？而家唔同咗，以前我哋嗰個以前嗰個室內運動場打排球嗰度拆咗啦，拆咗啦，拆咗變咗新嘅校舍啦。咁然之後咧就新嘅運動場、室內運動場咧就搬咗另外一個新嘅建築物度。係啱嘅，因為舊嘅就要去改新啦嚇。咁但係嚇，其實我哋都成日去呢個 DBS 度做採訪嘅，因為學界田徑啊，跟住學界好多嗰啲籃球啊，佢哋屬羽毛球嗰啲，其實男拔咧都非常之勁啦。咁其實講到 DBS，我哋龔 Sir其實當初接觸田徑啦，都係因為 DBS 嘅，係咪啊？係啊，入咗 DBS 之後，第二年咧，中二就入咗校隊。係。咁由嗰陣時帶動，咁就開始對田徑呢樣嘢，呢個運動咧，非常喜愛。係。今日咧能夠就同阿龔偉齡傾偈咧，我就特別感到好有一個分享。咁原因咧能夠去到60歲以上，仍然可以世界田徑錦標賽裏邊係攞到獎牌，呢個係好難得嘅。即係變咗點樣 keep 住你個身體啊？你有咩經驗啊？今日嚟講 Iris 應該就好多值得我哋就觀眾朋友或者我自己咧去分享學習。冇錯，我都想知道其實65歲啦，都仲要玩呢個短跑100米同埋跳遠，應該係仲可以玩，仲可以玩。其實嗰啲爆發力啊，究竟要點樣先至可以練到咧？我諗係要最基本嘅嘢，你對田徑運動係有興趣先啦。因為田徑運動係要不斷鍛鍊嘅運動嚟嘅。唔係話即係就咁係跑步啊，而係你要將自己不斷咁去推進自己佢個極限喺邊度，咁樣先至有進步啊。咁因為到咗先進田徑咧，你係嗰個體能啊、你身體結構啊、你啲肌肉結構啊，係咪都唔同晒啦？咁所以要有一個相當好嘅計劃去做嘅。到咗而家你60歲，甚至超過60歲呢個年紀咧，咁體能或者肌力係好重要，咁你要維持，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即係肌肉到你過咗55歲、50歲開始流失㗎啦，係流失㗎啦。咁你就要諗下用咩方法去保持啲肌肉嘅量同埋質係點樣做啦。係呢個方法。咁但係咧呢個龔偉齡咧就好特別㗎，佢唔係話咩香港代表隊跟住一路玩落去。先講翻咧就係喺男拔萃裏邊咧，你就中學就接觸田徑係咪？咁啊都係邊兩樣啊？100公尺，100公尺同埋跳遠咯。有冇攞過獎啊？中學嘅時候都有，即係校際嗰陣時都有攞獎。有個鼓勵啦。嗱，跟住啲圖片咧係咪世界錦標賽啲圖片嚟嘅咧？係啊，呢個係世界錦標賽圖片嚟嘅。係。咁啊，當時咧你就係玩100公尺嘅。呢個係60公尺。60公尺，短短地。室內係60公尺。短嘅室內㗎嚇。咁啊就阿龔偉齡咧就曾經喺世界先進田徑錦標賽咧喺呢個跳遠啊係攞過金牌、銀牌、銅牌，分別喺室內室外。咁呢個獎就集齊3色啦。對你嚟講都幾特別，因為你50歲先至開始玩翻呢個田徑啫喎。中學之後你去英國讀書，你冇玩過嘅喎。點解50歲突然間有興趣去參加大比賽咧？我諗係其實我一路都對田徑呢個運動好着迷嘅，其實係好着迷嘅，因為我由8歲開始參加田徑運動，咁你又好似有啲成績，咁樣你又覺得自己有啲滿足感。有啲滿足感啊！有啲滿足感，你一路咁建立嗰種滿足感同埋建立嗰種成績咧，你就會念念不忘嘅對於呢個運動。咁所以因為讀完書、工作、家庭，可能啲時間冇咁多啦。咁到差唔多係2010年開始啦，咁以前啲隊友又叫埋一齊，喂練走咯咁。咁一講就即刻要去了。咁樣係。咁就翻嚟練啦。係。其實嗰陣50歲啦，跟住要點樣可以 trigger 翻自己個身體？一開始係咪好辛苦啊？初初係唔容易嘅，唔容易㗎，因為你停低咗成20幾年咧，係唔容易嘅。其實要練翻一個可以去比賽嘅水平咧，
都要練，我差唔多練咗2年啦。係。練咗2年先至覺得自己係可以去一個比賽嘅水平。係。同埋就阿龔偉玲有一個好處咧，佢唔係轉行啊。係。即係譬如就你打開係籃球，突然間你唔玩啦，你要轉好似圖片呢啲咧，就係100公尺跳遠啦。嗰啲肌肉要求係唔同嘅。但係佢由中學開始咧，其實個腦海裏邊啊，睇嗰啲片啊，睇世界冠軍都係100公尺跳遠睇好多。所以你個身體係已經係習慣咗啲肌肉咧，就係我係100公尺嘅，我唔係長跑嘅。咁你 pick up 上嚟咧，就比其他人仲要快啲，係咪咁樣咧？係啊，每樣會嘅。係。因為基本上冇改變到，其實好多嗰啲練習過程啊，你個動作，因為好多時啲肌肉嗰啲記憶力啊，跟啲 muscle memory 啦，冚唪唥喺度嘅，其實喺度嘅。參在你做唔做得翻嘅啫。咁你就要練習去做翻呢啲動作出嚟啦。係。喂 Aris， 我就覺得咧，跑100公尺咧，嗱，在我嚟講咧，老實講啊，係好鬼悶嘅。在我嚟講嚇，因為嗱，練起跑、途中跑、衝刺，跟住咁，但係你又覺得個樂趣喺邊度，令你到你100同埋跳遠咧咁沉迷呢個樂趣？個樂趣係第一，你做到成績啦，一路自己做到，又有進步，呢樣係樂趣啦，係有成功感啦。另外就係我係咁個人性格啦，係好中意走得快。啲風喺你身邊過嗰種感覺，疾風啊！聽到啲聲，疾風啊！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呢種感覺。哇！咁100公尺係好疾風㗎喎。係啊！你跑得快嘅時候真係啤啤聲喎。喂，正啊呢個嚇！之前咧同允兒講咧，我係非常之唔中意田徑嘅人嚟啊。其實點解喺田徑方面一路可以揾到啲乜嘢樂趣？即係除咗得獎方面嘅有一個即係開心咁樣啦。除咗開心之外，有啲咩樂趣可以俾到你一路去堅持去到而家65歲啦，都仲可以繼續喺呢個田徑場上面疾風咁跑。我諗幾樣嘢嘅，第一就係放翻係對呢個運動嘅熱愛啦。咁你做到，咁你又希望做好啲。咁你又如果又係咁好，又可以做好啲嘅話咧，咁你又可以一路 keep 住你不斷咁去。另外一樣嘢就係我諗同隊友有關係啦。即係我哋唔單止我自己一個人啦，以前啲舊同學啊、啲舊隊友啊，聚舊啊，聚舊啊，大家都仲係對於呢個運動好有熱心嘅。係。咁變咗係一個討論圈嚟嘅，我哋可以成日都可以傾呢樣嘢。我哋同埋嗰個討論咧，就係可以傾翻大家都知嗰啲舊嘅嘢啊。係啊，嗰啲係好值得回憶啊！你嗰陣時喺學校啊咁啊，一齊傾，你又點樣啊？又沖涼又點樣啊？咁樣啊，好過癮啊！好過癮呢啲。係啊，不過嘉樂 Sir 你都係有冇而家都會同翻一啲舊隊友一齊打下波咁樣，回憶下以前咁樣，即係同阿公 Sir 一樣？我就比較少啲嘅，因為我中意接觸一啲新嘅年青人，譬如好似嗱同你一齊咁樣，咁啊可以啲新嘅事物啦。咁因為我舊嘅回憶又唔係好多，咁所以又好少話去聚舊啦。喂，仲有一樣喎，就係身體健康好緊要喎。我見你 keep 得好好喎嚇，咁啊希望咧一陣間翻嚟咧請教下，到底佢點解可以有成績，又冇受傷 keep 得咁好？我都想學下，因為我都身體又比較差啦，跟住又唔中意跑步啦，又唔中意田徑啦。之前啲同事問我啊，你中意做咩運動啊？喺度諗咁啊游下水咁樣啦。咁嘉樂 Sir 你咧呢排做啲咩運動？我自己就做下熱身啦、拉下筋啦，輕鬆㗎啦。不過一陣間咧就阿龔偉玲咧同我會傾一個好重要嘅話題，就係點樣係預測到受傷嘅來臨，即係咩叫做赤痛、酸痛、劇痛，避免咧就係受傷。呢個就係龔偉玲咧最成功嘅地方。我諗即係其實去到65歲啦，真係呢個年紀都要繼續玩田徑啦，繼續去做運動啦，真係需要一個非常之強健嘅體魄，同埋真係避免受傷係非常之重要。咁我諗除咗我哋之外啦，我諗呢個家庭觀眾啊、電視觀眾啊都好需要學下。咁我哋下一 part 翻嚟咧就可以再傾下呢個話題啊。翻到嚟第二 part 嘅港台體壇1、2、3啦，咁我哋運動知多啲呢一 part 咧就繼續咧由中國香港先進田徑代表龔偉玲公 Sir 喺度同我哋傾偈嘅。係啦，嘉樂 Sir 啱啱你有問題想問佢喎，上一 part 完之前。係上一 part 完之前咧，就係話點樣能夠係保養得咁好啦嚇。咁首先咧，我哋知道運動咧一般嗱，好似啱啱今朝早琴日 NBA 阿 Boston 阿 Tatum 啦就筋腱撕裂啦，阿基里筋腱，咁又要休季啦。咁一般咧就喺運動咧最驚就係傷痛啊、傷病。你點樣去避免
預知到個傷痛嘅嚟臨，而能夠 keep 得咁好咧？阿蕭 Sir、阿龔 Sir、龔偉玲，我諗主要都係個訓練係要有計劃咁去訓練啦。哦，點樣計劃？有計劃訓練，因為其實運動係兩樣嘢，一就係你自己嘅肌力，第二就係你做嘅動作做得好唔好。哦，肌肉力量。肌肉力量同埋動作嗰個執行，你去個動作點樣去做啊？哦，係。咁你要有咁嘅肌力，你先做到呢啲好高質量嗰個動作。咁如果你冇基礎嗰個肌力喺度咧，你做一啲難度高嘅動作嗰時咧，咪容易受傷咯。係。所以喺我自己嚟講咧，好多時咧係做咗即係譬如做重量運動啊，或者啲體能運動啊咁樣，去輔助你去做嗰個動作嘅難度嘅。哦，咁樣係。咁係一步一步嚟，你肌力做好啲，然之後再做啲難度高啲嘅動作，然之後再下一步再增強肌力，再做更加難嘅動作。哦，我自己有個願望嘅就係當我去到70歲以後咧，我諗好多人嘅願望都係能夠自由行走。咁頭先阿龔 Sir 講嗰個咧肌肉力量運動咧，我而家有做嘅，但係我就唔去健身室，我係做深蹲啫，即係深蹲，每日咧做20下，做3組，咁啊真係有用。咁啊對你嚟講咧，訓練嗰個腿部嘅肌肉力量咧，除咗深蹲之外，有啲咩可以做咧？保持你而家行得走得啊，跑得喎。其實係仲要，除咗深蹲係好基本嘅動作，亦都係好重要嘅動作嚟嘅。咁深蹲主要做咧，因為你做唔同深蹲嘅動作咧，你係可以練到前邊嘅肌肉啦，但係啲前面嘅肌肉啦，你嚟練後邊嘅肌肉啦，同埋練我哋所謂臀部嘅肌肉。係呢3個部分嘅，最主要都係練呢3個部分嘅。係。咁如果你話做田徑運動嚟講，或者一啲又要練爆炸力嘅，100公尺啦，爆炸力咯。要練爆炸力嘅運動咧。咁好多時咧就會去做啲跳嘅體能運動咯。因為你跳嗰陣時咧就係你個功率輸出幾大，你跳就係所以你嘅反應有幾快，你啲爆炸力又強幾強。因為你力量係一樣嘢，你點樣發力又係另一樣嘢嚟嘅。所以你力量做完之後咧，你要練習點樣發力，發力最好咧就係去做跳嘅力。係。咁除咗練肌力之外啦，咁其實飲食方面會唔會都有少少要配合㗎？係啦。要啊，其實係一種生活習慣啦。我諗係，因為好多時我哋食嘢不知不覺食咗好多。其實到咗先進運動呢個年紀咧，鹽同油係好重要，唔使食咁多，即係盡量食得清淡啲咯。但係個量其實就我個人經驗咧，其實就唔應該少嘅，因為你做運動或者你做鍛鍊，你其實你需要嗰個消耗量好大。咁但係好多時你上咗年紀咧，就話唔好食咁多，或者個個都驚啊，少油少鹽啊，少糖啊咁。少油鹽糖係要少，但係個量實在唔應該少嘅。冇錯，個量係因為你要補充翻你做鍛鍊嗰陣時用嘅體能啊，個能量用咗啊嘛。咁一定要食翻多啲嘅。嗱，頭先阿龔偉玲講呢個方好緊要嘅，就係我記得咧就跑步有20個好處，哇列晒出嚟，但係最後佢一句喎，要適量。跑步都要適量。佢話唔好過量。咁頭先佢講咧就因人而異，所以就食幾多嘢因人而異咯。咁呢個就係我今日學到最緊要就係適量。我都想再問多少少，會唔會係話要吸收蛋白質多啲啊？或者真係好似而家啲人做 gym 咁樣飲奶粉啊、食雞胸之類嘅呢啲食物？蛋白質係需要嘅，你建立肌肉係要食蛋白質嘅。但係即係唔係光係咁食啊？如果光係食你唔去做嘅話咧，就冇乜用嘅。係蛋白質係需要，絕對需要嘅。尤其是上咗年紀，你做咗先進運動員咧。你因為會有肌肉流失呢個情況出現嘅，係冇得避免嘅。咁你食蛋白質落去咧，就幫助你建立翻一啲肌肉咧，係好事嚟嘅。嗱就講咗咁多啦，跟住有一個好重要話題啦。就我自己都想同你即係大家分享下經驗嘅，你都可能有經驗。即係我哋能夠避免受傷咧，好重要一樣嘢咧，就係痛。即係身體痛咧，就話俾你聽，嗱呢個動作係對你係過量啦，你要小心。咁你亦都係經歷過好多痛楚啦。第一種咧，我中意就係酸痛，即係哎呀好酸痛啊！即係做完運動好似有啲冤咁樣。但係呢個好正喎，因為可以恢復到同埋令你嘅肌肉力量增強。酸痛嘅感覺，你點樣去應對佢咧？酸痛嘅感覺，如果係其實係一個幾正常嘅結果。好嘢嚟㗎嚇！係因為你做
做運動，你練習到咗某一個地步咧，你係有少少肌肉嘅撕裂嘅。係。咁你最重要就係你食蛋白質去補充翻，去建立翻呢啲肌肉出嚟。咁從而咧就練強翻你肌肉。酸痛嘅感覺係正常，亦都係好事嚟嘅。好嘢嚟嘅。嗱，第二種咧，唔知你有冇感受過啦？就係刺痛，我哋叫做赤痛，即係呢個係哇好唔舒服，哇好吉針嘅咁啊！呢種赤痛咧對我嚟講咧，我就好小心㗎，我會知道過咗量。咁你又點樣睇赤痛咧？赤痛係一個嚴重嘅問題嚟㗎啦，赤痛係表示你啲肌肉受傷㗎啦。哦，係你受傷，你即係唔應該再去增加佢嘅負荷，要等佢復原㗎啦。哦，咁樣係。係咯。咁 Iris，你啲教練有冇叫你繼續啊？堅持？赤痛嘅時候，應該冇。我自己去到酸痛，跟住我啲乳酸第2、第3日都唔消咧，我自己就會停㗎啦。哎，好嘢喎，自動波喎。因為冇錯，因為我都會覺得不如都係唞下先啦，咁樣唔係好努力做運動嘅人嚟，我係。咁啊，第3個層次去到乜嘢咧？就係相當危險啦。嗰啲球星成日整親就係呢樣啦，就係劇痛。佢哋唔理佢，食止痛丸繼續打。咁呢個有咩嘅你嘅感受咧？劇痛出現，食止痛丸去打。呢樣嘢我諗先進運動員就好少人會咁樣做嘅，即係你話職業運動員佢有咁嘅需要，即係出落場去，因為除咗本身體育運動嗰個元素之外咧，另外佢真係要出場內比賽，佢職業嚟㗎嘛。咁佢可能就需要真係食止痛丸都要落場打啦。咁但係先進運動嚟講，我絕對唔提議咁樣做啊。啱係，即係話如果我哋出現劇痛咧，即係表示你真係過晒量啦。唔該你好似我咁樣。休息翻1個月先再去玩下，可能都要休息耐啲。如果劇痛嘅話，係啊，即係保持住呢個唔好受傷，真係非常之緊要。係。其實我哋頭先啱啱喺熒幕度就見到好多呢個公瑞去參加世錦賽啊，去參加呢個外國嘅比賽嘅呢個相咁樣啦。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啦？自己有冇一啲最難忘嘅比賽經驗啊？頭先你講過有個世界冠軍喺你同場出現嘅喎。有幾樣嘢啦，即係玩咗咁耐咧，其實係。頭先好似講即係有同場有一啲係好以前係心儀嘅偶像。邊個嚇？講一個嚟聽下。我見過 Mike Power 啦，以前跳遠嘅世界紀錄保持者啦。犀利喎，鮑維爾喎。鮑維爾啊！哇，佢都嚟玩啊！咁就係真係好震撼嗰種感覺。但係佢仲跳唔跳得㗎？佢嗰日就唔係好跳得啦。佢你哋要跳4跳㗎嘛？係啊。佢跳我哋跳6跳，佢跳咗1跳。但係我同佢唔同組，但係佢跳咗1跳，佢就冇跳啦。哦，即係參與下啫。但係始終係真係一個好對我嚟講係好震撼嘅嘢。佢見翻一個名宿。同埋呢相都見到你難忘都好多嗰啲叫各地嘅朋友喎，係嘛？結識到呢方面又點咧？呢方面係其實我好珍惜呢樣嘢嘅。因為咁多年咧，大家除咗比賽之外咧，好似頭先許 Sir 你講，比賽嗰陣時比賽完咧就係朋友嚟。咁亦都咁多年咧，亦都識到好唔少朋友。其實有一次好難忘嘅經驗咧，就係我反而喺贏嗰個世錦賽個金牌嗰時咧，我跳完之後咧，咁我就喺個沙池度行翻轉頭啦。全場都靜嘅，嗰陣時冇人理我嘅，靜嘅。咁然之後突然間咧，日本有一個選手，我識咗佢幾次，即係好多年㗎啦。佢走過嚟話俾佢聽：誒，龔偉玲，你贏咗啦！咁樣，即係嗰種感覺係變咗佢除咗係同場比賽之外咧，佢仲走過嚟話俾佢聽：喂，你贏咗啦！咁樣。即係佢戥你開心。係啊，佢戥我開心，所以呢個感覺真係好好㗎。喂，真係唔同，我哋打籃球咧，爭緊冠軍，對面嗰個唔會話你：喂 ，Iris 你贏咗啦，恭喜你！梗係唔會啦，會揼波。揼波。友誼第一，其實可以喺世界各地結識到唔同嘅朋友，都真係一件非常之好嘅事。有冇話其實最中意去邊個地方同邊個國家比賽啊？都去過唔少國家比賽啦，即係喜歡嘅係有幾個地方我特別，即係除咗個比賽場地啊，比較場地好嘅，日本有幾個比賽場地好好。嗰次去柏斯喺澳洲柏斯啊，個比賽場地又好靚嘅。咁仲有就係喺最近一次喺世錦賽喺芬蘭赫爾辛基嗰度啦。咁嗰個環境又係相當好，嗰個環境相當好。即係今日同阿龔偉玲你傾偈咧，我亦都係諗起我時常講一樣嗱，因為咧你哋而家去參加亞洲錦標賽啦、世界錦標賽咧，其實係自費嘅，啱唔啱啊？飛機票啊，或者住宿各方面自費啦。咁佢能夠做得到呢樣嘢啦，因為第一佢本身咧就喺中學畢業之後
就去英國讀書，就唔玩田徑，去做學知識、做學問。咁啊喺嗰幾年做咗啲咩嘢？點解會填咗田徑去讀書？跟住嗰20-30年做乜嘢，令你有而家咁嘅能力？咁係讀完中七之後，咁就去咗英國讀中學啦，咁去讀大學啦。係啦。咁讀完大學出嚟，咁好自然，其實同每一個年青人都一樣，就要開始諗下自己啲事業啊、揾生活工作啊、揾生活啊、家庭啊、繼續工作啊咁。咁所以嗰段時間就真係差唔多成20幾年啦。咁係好似頭先講到2010年嗰陣時，先至開始重拾翻田徑運動咯。係，因為就事業有翻咁上下基礎啦，就可以咧就維持翻佢對田徑嗰種熱誠。喂，呢個好重要㗎，嗬。係啊，因為如果你冇翻少少積蓄嘅話，你真係想自費出去參加比賽啊，或者做一啲訓練啊、基礎訓練、肌力訓練，其實都真係會比較困難。係，所以我哋就喺運動當中，同埋喺讀書啊、工作當中咧，有時要平衡你自己本身嘅需要嚇。好，咁啊，另外啦，嗱，啱啱就喺2023年呢亞洲錦標賽先進運動會，你又攞到100同埋跳遠嘅金牌，你參加過係咩嘅組別？分齡賽。嗰陣時係60歲組別。60歲組別。60歲嘅組別。應該係63歲。即係你唔係60頭，你係60中嘅。60中嘅。喂，其實60同埋63爭好遠㗎喎，個體能。其實到你60歲後咧，個體能係開始跌得比較快㗎啦。係。我自己個人經驗啦，係你50歲同55歲嗰個分別就唔係好大。好平嘅有陣時。但係到60歲之後咧，到65歲咧，你感覺到有差別啦。你60歲到65歲係有差別嘅。咁睇下你做咩運動去保持翻啦。呢個係必然好自然嘅事情啦，係逃避唔到㗎啦。Iris 未感受到嘅，嗰種懸崖式嘅下跌啊。唔係，其實過咗30歲之後都有少少感受。啲耐啦，係嘛？係啊，其實高 Sir 嚟緊係咪會轉組別㗎啦？係65歲。係啊，今年係第一年係65歲組別。係。咁你有冇世界錦標賽咧？先進嘅田徑。今年年底咧，就係啱啱公佈咗咧，就會喺印度亞錦賽。先進亞錦賽會喺印度，今年年底，然之後出年咧就喺韓國大邱就係世錦賽。係。咦？咁你有優點喎，佢係65歲頭喎。頭啊！而家係啊。就鬥嗰啲65到70喎。咁佢就喺體能上，喂，希望你能夠攞到你嘅目標。目標係乜嘢啊？希望攞到獎牌啦！希望攞到獎牌啦。OK。呢個係大邱嗰個世錦賽嘅短期目標啫，係咪？有冇話一啲長期少少嘅目標咧？長期目標咧就其實一路睇下做得好啦。其實因為你唔可以要求自己好似精英年代、精英年紀咁樣去做好啦。只不過你將成個過程減慢咧，對自己都算有個交代。係啱係。咁啊就嗱，你而家阿龔偉齡啦，又可以享受生活啦，享受自己中意運動啦。有冇一啲係勵志嘅金句咁同我哋啲觀眾講下？即係我自己嘅金句成日都係不屈不撓，呢個就係我嘅金句。你嘅金句係咩咧？繼續前行啦！繼續前行，係啦，唔好停啊！啱。我見到一啲查過資料啦，先進田徑咧，其實可以去到105歲做都仲有喎，真係可以繼續前行啊！係啊係啊，因為之前有一個係100歲嘅，佢就玩60公尺，雖然佢係行咗佢嘅啫。我都有睇到嗰段片啊，佢攞金牌啊！係啊，好勁喎，真係去到100歲都仲可以咁健康，咁樣行完60公尺，其實真係非常之厲害。係咁啊！頭先你嘅金句就繼續前行啊！我想加多2個字嘅，繼續安全前行，係啱唔啱啊？啱。係啊，今日真係好多謝晒龔 Sir 上嚟同我哋傾偈啦。其實希望咧都有一日咧係有機會可以見到呢個先進田徑有機會可以喺香港主場比賽，都幾特別嘅。咁啊，香港就有呢個叫做香港嘅錦標賽，係先進田徑嘅。咁俾佢哋係玩比賽啦。咁從中再挑選一啲人咧可以參加大嘅比賽。不過佢哋係自費同埋自動報名嘅。希望嚟緊都有機會喺香港見到有一啲先進田徑嘅世界性比賽啦。咁今日都好多謝呢個龔偉齡龔 Sir 上嚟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啦。